一个月之后，我哋又对住香港大学。喺呢场比赛之前咧，香港大学已经系踢咗其余嘅四场赛事，呢一场系香港大学嘅最后一场。咁其余四场赛事，香港大学全部都系赢晒嘅，所以咧佢哋嘅失分同我哋一样系未失过分。如果呢场波香港大学系能够赢我哋嘅话咧，佢哋就肯定可以第一名出线啦。咁所以呢场波我哋就不容有失啦。咁相对嚟讲，调翻转，因为我哋嘅得失球率就比较好啲，咁所以如果呢场波系打和的话咧，对我哋都系比较有利嘅。咁开赛初段咧，大家互有攻守，这个可以话我哋呢场波嘅第一个黄金机会，可惜操之过急就糟蹋咗啦。而 Hong Kong U 對於相對其他球隊，即係之前嗰三場賽事嚟講咧，佢哋咧就比較有威脅啦啲攻勢。我哋有第二個黃金機會，可惜亦都係太過心急射高咗。咁由於大家嘅實力比較接近啦。咁喺中場爭奪方面都好多嘅，亦都有好多罰球出現嘅。上半場臨完場之前一個罰球，可惜 Hong Kong U 嘅龍門反應非常之快，救出咗呢個波啦。咁總括嚟講咧，下半場城市理工咧就佔咗七成攻勢嘅。又一个机会啦，又系争啲。连过两关之后，一勾勾跌，因为呢个球员上半场咧就已经攞咗黄牌啦，所以球证呢一球之后就即刻俾个红牌佢赶咗出场。剩翻最後十分鐘，城市理工仍然係繼續向香港大學施加壓力。有一個機會啦，可惜又俾港大嘅同學救咗空門。臨完場最後一擊啦，睇下掂唔掂先。內似半步啊！最后呢场波就双方0-0打成平手。